Hello，大家好，我係 Hazen。唔知大家喺睇新聞或者睇啲資料嘅時候，睇完之後會唔會覺得呢篇新聞裏邊嘅資料好適合用嚟出題或者係做功課或者係處理其他嘅事？咁我哋可以用 AI 去到幫手，但係我哋用 AI 之前都要首先將個網站或者喺呢個網站裏邊嘅資料 copy 起嚟，然之後再去翻 Gemini 上邊，又或者係其他嘅 AI 工具。將一啲我哋 copy 咗嘅網站，又或者係我哋 copy 咗嘅資料，再貼翻喺 AI 嘅工具上邊，然之後我哋再要喺度打一段提示詞，話俾 AI 知道到底我哋想用以上嘅資料去到做一啲乜嘢嘅事。其實成個過程都幾麻煩，而且唔係咁流暢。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有呢種感覺嘅話，可以試下用 Google Chrome 佢哋新出內置嘅功能。我哋可以睇下右上角呢一度有一個叫做問問 Gemini 嘅 button， 我哋 click 落去之後，佢就會彈出呢個視窗出嚟。我哋就可以試下用呢個功能去到處理我哋日常嘅教學工作。譬如我見到呢一篇新聞，覺得佢幾適合用嚟做經濟科嘅題目嘅，咁我就可以直接 click 右上角呢個問問 Gemini 嘅功能，然之後只需要打一個記號，之後選擇翻時事出題 ，enter 俾 AI， 之後等一等咧，佢咧就會話翻俾我哋知道佢已經讀到我哋左手邊瀏覽緊嘅呢篇新聞，然之後佢就會問翻我哋啦。到底我哋想用呢篇新聞去整一個乜嘢科目嘅題目呢？係要出俾乜嘢年級嘅，同埋係乜嘢難度嘅題目？咁我就直接同佢講翻話，我係想出一個針對經濟科中六學生題目嘅深度呢，就要接近 DSE 公開試嘅要求，而且係一個4分嘅結構化嘅題目嚟嘅。之後就 enter 將呢個指令送俾佢啦。之後好快咁樣 Gemini 呢，佢就會根據翻我哋左邊呢篇嘅新聞內容，去到幫我哋諗一條題目出嚟。譬如第一條題目就係美國總統話要中斷一切西班牙嘅貿易，試下從美國消費者同埋西班牙出口商嘅角度去到分析呢一個潛在嘅貿易禁令對於兩者造成嘅經濟影響。之後 AI 亦都會自動幫我哋諗下評分嘅參考係乜嘢，同埋幫我哋做咗一個參考答案俾我哋。所以成個過程其實係非常簡單，只需要第一個環線揀翻我哋想要嘅技能。揀完技能之後就可以直接 enter 送出去到俾 AI。咁好似我呢個情況咁樣，佢就會先問我到底我想用呢篇新聞去到出一個乜嘢科目嘅題目同埋乜嘢年級。但係如果你係已經固定去到調教咗呢個 AI， 話俾佢知道我其實就係一個經濟科嘅老師，所有新聞最後出嚟嘅嘢其實就係經濟科嘅題目嚟嘅。咁可能呢一條嘅問題我哋都唔需要回答，呢個只不過係為咗更加好咁示範俾大家睇到，所以先至係咁樣設計出嚟嘅。咁所以大家亦都可以根據翻你哋嘅情況去到調整翻呢一個 skill 背後裏邊寫嘅一啲嘅提示詞。咁呢一點係要點樣做呢？我就會喺呢條影片嘅稍後嗰度再同大家去到講解嘅。今日我哋呢條影片會分開3個部分同大家講解。第一個部分就係介紹一下問問 Gemini 嘅呢一個功能，同埋裏邊用到嘅呢一個 skill 到底係乜嘢。第二個部分就係教大家真正落手去到設置一下呢啲嘅 skill， 同埋用幾個實際嘅例子由頭到尾大家示範一次，帶住大家 step by step 咁樣去到設置。而第三樣就係點樣定製化呢啲嘅 skill， 點樣可以將裏邊寫嘅內容由我俾你嘅嘢變成真正屬於你自己嘅情況，你自己嘅場景。咁首先我哋就好簡單咁樣介紹一下，到底問問 Gemini 嘅呢一個功能，同我哋直接喺左邊呢度開一個 Gemini 嘅網頁，然之後去到問問題有啲乜嘢分別呢？其實兩者之間背後運作嘅邏輯係差唔多嘅，只不過係問問 Gemini 嘅呢個功能就可以俾我哋更加方便咁樣，譬如係我哋睇緊一啲嘅新聞，睇緊一啲其他嘅網站，都可以等 AI 佢可以即刻見到我哋睇緊嘅網站裏邊嘅內容係乜嘢，就唔需要每一次都要複製個網站，再去翻 Gemini 呢度貼上，又或者係要複製翻裏邊嘅內容，係咁去到 copy and paste 咁樣去到俾 AI， 而係 AI 佢直接可以同我哋一齊睇到我哋睇緊嘅網站，佢就可以直接幫我哋去到分析。所以呢一個問問 Gemini 嘅呢一個功能呢，就可以幫我哋更加將用 AI 嘅呢個過程變得更加流暢，而唔需要每一次都要係咁複製貼上、複製貼上嘅麻煩。不過當我哋真正用 Gemini 嘅時候，可能入邊會有其他嘅功能啦，譬如會有一啲 Gem 嘅功能，又或者係直接連接去到 Notebook LM 等等唔同嘅功能。咁呢啲嘅功能呢，我哋就真正要去翻 Gemini 嘅呢個網站上邊先至可以用到啦。而如果用問問 Gemini 嘅呢個功能嘅話呢，就係更加方便咁樣俾 AI 直接可以睇到我哋睇緊嘅網站係乜嘢，更加方便咁樣去到幫我哋分析，而且我哋亦都可以直接調用翻呢啲嘅 skill。而另外講到 skill 呢一樣嘢啦，
到底乜嘢係 skill 呢？大家可以想象 skill 呢，其實就係一啲我哋每日可能會重複去到用嘅一啲嘅工作流程，譬如時事出題嘅呢一個 skill。呢度寫嘅嘢呢，其實就即係等於每一次我哋喺 Gemini 上邊都係要寫俾 Gemini 嘅一個 prompt，就即係譬如每一次我哋睇到一篇新聞嘅時候，我哋會將呢個網站複製起嚟，然之後貼上去俾 Gemini。再配合埋下邊嘅呢一段嘅提示詞，話俾 Gemini 知道佢而家嘅角色係乜嘢，佢需要幫我哋解決嘅任務係點樣。每一次我哋可能都要重複又重複咁樣打下邊嘅呢一段嘅提示詞去做俾 AI，佢先至識得點樣去到幫我哋做嘢嘅。不過我哋將呢一段嘅提示詞就變咗做一個 skill，咁所以我哋每一次咧就唔需要重複咁樣打一段嘅提示詞出嚟啦。我哋只需要事先咁樣將呢個 skill 設定好，針對翻唔同嘅場景又或者唔同嘅任務，就事先制定翻相關唔同嘅一啲嘅 skill。好似我咁樣針對翻出題嘅就有一個出題 skill， 針對翻唔同嘅身份去到分析呢一件事就有身份參謀嘅一個 skill， 針對活動策劃就有活動策劃嘅呢一個 skill。咁所以就可以令到我哋可以更加方便快捷咁樣去到用 AI 幫我哋處理各種唔同嘅事項。咁講簡如概念之後呢，我哋就由頭開始 step by step 咁樣帶大家去到做一次啦。咁我就用呢一篇新聞作為一個例子啦。我到底由零開始，我係咩都唔識嘅，我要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好似我啱啱示範咁樣，好方便快捷咁樣就可以叫 AI 幫我處理到將新聞變成課題或者係測驗題目呢一個工作任務呢？咁首先大家有兩個事前準備要做嘅，第一件事咧就係要將你嘅 Google Chrome 更新到最新嘅版本。所以如果你個 Google Chrome 已經係去到最新嘅呢個版本嘅話呢，喺右上角呢度你應該會見到呢個白色嘅按鈕嘅，就叫做問問 Gemini。咁如果見唔到嘅話呢，大家就可以去呢三個點點嗰一度啦，然之後呢就去設定呢度，之後呢就去最低呢個關於 Chrome， 之後呢佢咧就會更新你個 Google Chrome 噶啦。咁更新到最新嘅版本，正常嚟講就可以見到右上角呢個問問 Gemini 嘅功能。而當你已經有呢個問問 Gemini 嘅功能之後呢，咁你就可以去到 Google 呢個實驗嘅頁面。咁點樣去到入呢個頁面呢？就需要打呢個網址入嚟嘅，就即係大家見到依家我反白咗嘅呢個網頁。咁呢個網頁呢，我哋都會直接擺咗喺影片說明嗰度，大家只要直接 click 過去就可以啦。咁大家嚟到呢個網頁之後啦，我哋喺上邊 search 呢度呢，就可以 search 呢個 skills 打一個 skill， 然之後呢，就正常嚟講佢係會係 default 嘅，咁我哋就要 click 變成 enable。咁做好呢兩個步驟之後啦，我哋就可以正式咁樣去到用呢個問問 Gemini 同埋 skill 呢個功能啦。咁我就以呢一篇新聞作為一個例子。第一步咧，我就要去右上角呢度 click 一下呢個問問 Gemini。咁佢咧就會問我啦，有啲乜嘢我係可以幫到手啊？咁樣我就可以喺對話框呢度打一個斜號。正常嚟講，你第一次用嘅時候，你係見唔到上邊呢啲嘅技能嘅。因為上邊呢幾個咧係我已經事先設定咗，所以佢先至會擺咗喺度。而你正常嚟講嘅話，上邊應該係乜嘢技能都冇嘅。咁我哋咧就要 click 一下呢個加入技能。click 完加入技能之後啦，大家咧就可以直接貼上我為大家準備嘅呢一段嘅提示詞噶啦。咁呢段提示詞可以喺邊度攞到呢？只要加入我嘅 WhatsApp 免費嘅 AI 學習群組，就可以拎到針對翻呢幾個時事出題，又或者係身份參謀同埋活動策劃助手呢幾個唔同嘅提示詞，我就會擺晒喺 WhatsApp 群組入邊嘅啦。咁大家只要 copy 咗呢一段嘅提示詞，然之後好似我啱啱咁樣撳呢一個加入技能，之後喺度貼上。咁譬如改名嘅話，可能就因為我已經有一個出題助手啦，所以我咧就改佢做出題助手2先啦。然之後就撳呢個儲存。之後呢，我哋再打呢個斜號嘅時候，就可以見到喺上邊個人技能嗰度，佢呢就會有一個出題助手2，呢個就即係我啱啱改名新加入去嘅嗰一個 skill 啦。咁正常呢，你呢就應該係會直接就只係得一個 skill 嘅啫，就即係啱啱新增落去嘅嗰個 skill 啦。咁我哋呢就 click 佢，點擊佢之後呢，就可以將佢直接送出去到俾 Gemini 嘅啦。咁我哋撳完 Enter 之後啦 ，AI 咧佢就會覆翻我哋啦。呢一篇新聞咧就係嚟自 9World 新聞嘅報道嘅內容咧，就係關於特朗普佢出席北約峯會裏邊講過嘅呢啲言論嗰啲啦。咁我咧就會事先設置咗
呢個 AI 係會問我哋3條唔同嘅問題嘅。就首先第一條就係想將呢篇新聞變成一個乜嘢科目嘅問題，又或者係功課。第二就係俾乜嘢年級嘅學生嘅，有冇啲深淺程度係需要設置呢？譬如係中六級接近公開試嘅題目，定係中4級啱啱入門嘅一啲嘅題目呢？跟住就係想要幾多題目，有冇啲咩題型嘅編號，譬如係選擇題啊、短答題定係長題目咁樣。咁當我哋準備好呢啲唔同嘅資料之後，就可以覆返 AI 就會幫我哋準備題目啦。咁出到嚟嘅效果就會係我啱啱示範俾大家睇嘅咁樣啦。好似我咁樣覆返佢話要經濟科中6接近 DSE 嘅題目，4分嘅結構分析題嘅，咁佢就會自動咁樣幫我哋去到出題㗎啦。咁好似另外一個情況啦，呢個情況呢，就係我見到有關係全民 AI 培訓嘅呢個新聞，政府佢有各方面唔同嘅資源都會俾到學校、俾到教育界嘅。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將佢變做呢個香港教師多重身份參謀啦。咁我就開一個新嘅對話框喺度，再作為一個示範啦。譬如打個斜號，咁依家咧，我咧就需要係轉用呢個多重身份參謀嘅呢個技能。咁大家冇喎，咁所以又要 click 一下加入技能啦。咁喺呢一度咧，大家就可以貼上有關活動參謀我準備俾大家嘅呢個指令，大家貼上去，改咗名之後，就會好似啱啱示範俾大家睇咁樣，佢就會喺上面彈咗出嚟啦。咁呢度我就唔再重複做啦。咁我咧就可以選擇翻身份參謀嘅呢一個 skill 啦，直接 enter 送出去俾 AI。咁 AI 佢就會即刻去到睇翻左邊呢個香港零叻嘅呢一篇新聞，裏邊咧佢咧就會即刻睇到啦。呢篇新聞咧其實就係有關 AI 同埋產業發展策略委員會佢哋呢個撥款嘅一啲嘅新聞內容出嚟嘅。佢就會問我啦，我喺學校上邊係兼顧啲乜嘢嘅身份或者係崗位啊，就叫我哋盡量去到列出嚟啦。譬如可能你同時係 AI 統籌，又係經濟科嘅主任，又係 IT 科嘅老師咁樣，咁可能你有好多個唔同嘅職務喺度嘅，咁我哋就將唔同嘅職務全部都俾晒俾 AI， 咁 AI 就會根據翻我哋嘅職務，根據翻我哋嘅身份，去到配合埋左邊呢個新聞嘅內容，話翻俾我哋知道，我哋需要點樣去到分析呢篇新聞嘅內容，會唔會有一啲嘅角度，可能我哋自己睇新聞嘅時候係冇諗到呢？咁 AI 就可以幫助到我哋用唔同嘅身份、唔同嘅角度去到睇同一篇嘅新聞啦。譬如佢呢度佢就會話俾我哋知，以 AI 統籌身份睇係點樣，以經濟科主任嘅身份角度睇係有啲咩嘅影響，同埋具體下一步係應該要點樣去到做，同埋佢最後亦都會有一個老師嘅跟進或者核實清單咁樣俾我哋。咁如果我哋覺得佢講得啱嘅，咁我哋就可以再問佢拎更加多唔同嘅資料去到拓展我哋下一步嘅行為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覺得 AI 佢講嘅有問題有錯嘅，我哋亦都可以直接喺度反駁翻 AI， 話俾佢知道佢講嘅嘢係有啲咩嘢問題嘅，正確係應該點樣嘅，同佢再去到討論。咁呢個就係呢一個身份參謀嘅呢個 skill 嘅一個用法啦。而最後一個啦，就係當我哋去到籌劃或者係籌備一啲嘅學校活動嘅時候，都可以用 AI 去到幫我哋去到分析嘅。譬如我見到其他學校，又或者係有一啲嘅活動，可能覺得佢都幾適合你哋嘅學校，一樣都係可以舉辦嘅喎。咁就可以叫 AI 參考一下呢個活動，再配合埋你哋學校嘅情況，去到叫 AI 幫手籌備或者係策劃一個屬於你哋學校嘅一個活動出嚟。咁用嘅方法其實都係一樣，可以喺個對話框上邊第一個橫線啦，再加入技能，再新增翻呢一個活動策劃助手嘅呢一個 skill。咁加入完之後啦，我哋就可以喺呢度打個斜線，就可以揾到活動策劃助手嘅呢一個技能啦。送出咗出去俾佢之後呢，佢呢就會話俾我哋知道佢睇到我哋邊一個網頁啦，然之後就會問翻你嘅角色係乜嘢。你預計嘅對象係乜嘢？學校有冇啲咩特別嘅要求或者限制呢？咁一樣答翻 AI 嘅問題，佢就會根據翻我哋見到嘅活動嘅內容，去到做我哋嘅活動策劃或者籌備嘅助手。好似依家咁樣，佢會見到左邊呢個係教育大學佢哋舉辦嘅年宵，咁會唔會我都可以將呢個年宵嘅活動
放喺我哋校內嘅舉行，又或者係將我哋嘅經濟科或者 BAFS 嘅學生，鼓勵佢哋去到舉辦一啲校內或者係校外嘅年宵活動，將佢哋喺課堂上邊學習到嘅內容，真正咁樣應用喺現實嘅情況上邊。所以 AI 佢就會幫我哋諗下年宵呢個活動可以將啲乜嘢嘅經濟科嘅概念放喺現實上邊呢？好似係機會成本，又或者係價格歧視等等唔同嘅範疇，都係可以通過年宵嘅活動真正咁樣應用到出嚟。而除咗呢一點之外，佢亦都會幫我哋諗下時間表啊，又或者係一啲實際嘅一啲嘅工作項目，譬如係人手分工、預算，或者係家長通知書、保險等等唔同嘅範疇，佢都會提醒我哋，佢都會去到幫我哋展示出嚟嘅。咁如果我哋想進一步再去到探討，都可以喺度直接再同 AI 傾偈。咁而另外啦，好似啱啱示範俾大家睇到嘅呢3個 skill 啦，其實都係一啲通用版嘅一啲 skill 出嚟嘅。咁真正好用嘅，其實係有關你自己專屬版或者係定製版嘅一啲 skill 出嚟。咩意思呢？就即係好似我哋一開始，譬如係設計題目咁樣啦，設計一啲嘅功課題目又或者測驗題目 ，AI 佢都會問我哋，你係想去到做一啲咩科目嘅題目啊？係要出咩年級啊？咁樣。咁 AI 點解會問呢啲嘅題目啊？就係因為佢唔了解你嘅身份背景。如果佢了解咗你嘅身份背景，已經知道你係譬如係經濟科老師，係教緊中六嘅，咁我哋唔需要回答佢經濟科中六題目嘅呢啲問題，我哋直接打一個斜號，跟住然之後直接揀翻呢個出題助手，佢就已經可以出到一個中六級 DSE 題目俾我哋，我哋就唔需要有呢個回答嘅一個過程喺度啦。咁問題就係 AI 要點樣先至可以知道你嘅身份背景係乜嘢呢？我哋就需要改翻呢一個技能裏邊嘅提示詞啦。咁我哋就可以去翻 Google 佢 skill 呢個頁面啦，然之後撳翻編輯翻到底你嘅背景資料係乜嘢。咁點樣去到編輯呢啲嘅指令呢？其實亦都唔需要我哋自己去到編輯嘅，我哋可以叫 AI 去到幫手做就可以啦。譬如我哋係針對翻呢個時事出題嘅呢個情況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將我俾你嘅呢個提示詞直接交俾 Gemini， 直接貼上之後啦，就可以同 Gemini 講啦，將以上嘅提示詞改做我定製化嘅版本，就同翻佢講我嘅背景係乜嘢啦。譬如我係經濟科嘅老師，我係教中六同埋中四嘅學生嘅，所以希望佢幫我出題嘅時候都會自動出翻經濟科中四、中六級嘅版本，就唔需要再問我啦。咁我哋咧就直接將佢送俾 Gemini， 咁然之後 Gemini 咧佢咧就會幫我哋去到修改翻以上嘅嗰個提示詞啦，就即係我俾你嘅嗰個提示詞。咁我哋直接複製翻呢個代碼啦，去翻技能呢一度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直接編輯，就即係將新嘅 Gemini 嘅呢一個內容取代翻舊嘅嗰個，又或者你可以開一個新嘅 skill， 然之後再貼上啦。咁改名咧，我哋就將佢改做經濟科出題助手啦，然之後儲存。咁所以嗰位老師就可以用直接交俾 Gemini 去到修改提示詞嘅呢個方式，去到做一個屬於你哋自己嘅定製版嘅一個提示詞出嚟，之後用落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好用同埋更加方便啦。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問 Gemini 嘅呢個功能啦，同埋亦都同大家分享咗3個整出嚟嘅 skill， 同埋同大家講咗點樣去到優化或者係定製化一個屬於你哋自己嘅 skill 出嚟啦。咁大家記得，如果想拎到呢幾個免費分享俾大家嘅呢個提示詞出嚟嘅話咧，就可以加入喺下邊影片說明欄上邊嗰一個 WhatsApp 嘅 AI 學習交流群組。加入咗群組之後咧，就可以拎到呢幾個提示詞噶啦。如果大家覺得呢條影片對你有幫助，記得幫我 like 呢條影片同埋 share 出去。最後大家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